各位朋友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呢個蓮蓉糯米糍同埋香芒糯米糍。個配方呢，就喺呢度。呢啲就係糯米粉，就係呢隻水磨糯米粉。呢隻呢，就係澄麵，呢隻澄麵。呢隻就係卡士古買嗰隻奧基尼鮮奶。呢啲椰子油喺卡士古可以買得到㗎啦。呢啲白糖將佢大家混合成呢個粉漿，然後再蒸20分鐘左右時間咯。先將呢個澄麵和埋糯米粉，然後落埋白糖。咁咧嗰啲油咧喺未入煉奶之前咧就入咗油先，唔係咧佢就比較爛，同埋即係水油咧容易分離。由結咧搞到稀嗰啲，咁就唔容易生粒。我哋啲粉漿咧，大約經過一段時間幾分鐘嘅攪拌咧，佢好順滑㗎啦已經。但係而家呢個就係搞好嘅粉漿嗰個稀結度。將一個pan就抹啲油，攞廚房紙抹啲生油或者粟米油就得㗎啦。然後放喺後邊嗰個燒好水嗰個餐度可以蒸到。滾水開咗之後咧，大約20分鐘嘅時間蒸咧就可以睇下佢個可以基本上熟㗎啦已經，唔黐手就搞掂。又將大約係50克嘅粉咧，就擠落呢個鑊度，唔使落油，就炒到佢微微有少少米白色。慢火炒到佢有少少微微米白色就呢個糯米粉就已經係熟㗎啦。呢啲糯米粉咧，經過2-3分鐘嘅慢火炒咧。佢而家炒出嚟咧就爽身嘅，就唔好炒到有顏色，就關咗火㗎。攤翻涼佢咧就做嗰個粉貝，做糯米糍嘅粉貝。呢啲係炒熟嘅糯米粉。呢啲糯米漿就經過咗20分鐘嘅時間，用中上火蒸。大家睇下佢，有啲浮身，中間睇下佢熟唔熟咧？佢唔黐手就得㗎啦，唔黐手就基本上完成。各位朋友大家好。嗰啲皮咧就整好涼透啦已經，基本上係唔黐手。陣間咧我哋先做好啲餡先。一次過咧就今日準備同大家分享4個不同餡料嘅糯米糍。
咁大家蒸好啲糯米前咧，如果屋企有機咧，就最好用機攪一攪拌，咁咧就佢係勻循啲，同埋咧順滑啲。咁咧嗱，我哋而家擠到個機度，而家凍透㗎啦已經。呢啲經過炒咗熟㗎啦，呢啲係糯米粉。咁咧將佢打勻咗之後咧，會增加佢嘅韌度同埋咧佢順滑好多嘅。經過攪拌咧，佢有韌性，冇咁浮啊！嗰個麵團冇咁浮。佢蒸透嗰啲麵團咧，佢就唔黐手嘅，比較爽身嘅。如果經過火機咧，撩佢幾下咧，佢就好順滑㗎啦，好順滑，同埋咧個表面比較光滑咯。將佢覆好佢。成為一嚿麵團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呢個麵團咧，如果佢蒸得夠新，又唔好蒸得太耐喎，太耐嗰頭佢就浮嗰頭咁樣啦。好滑嘅，好滑，同埋好容易造型咯。一經過部機攪一攪咧，佢個麵團咧係順滑有韌性。如果冇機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用手嚟搓咯。佢軟得嚟就唔黐手嘅嗰個麵團。開皮就中間厚，旁邊薄。將佢收口放喺下面。啲糯米漿咧，如果係順滑，攞機打過之後，同埋蒸得透咧，佢軟得嚟咧，帶有韌性。
今日咧就第一款就係香芒糯米糍啊，而家咁啊基本完成㗎啦。我哋繼續咧，仲有3款，都係同一隻皮嘅。呢隻皮咧可以演變好多個糯米糍㗎啦。大家喜歡食咩餡料咧？根據自己嘅特色自己嘅喜好，咁加咩餡料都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就繼續嗰個蓮蓉嘅糯米糍正話嗰個就係香芒，而家呢個就係蓮蓉。用呢個皮咧就可以演變好多個品種啦。今日完成一個啦。呢個咧，呢個我哋就係嗰啲烘過嘅花生合桃同呢個腰果咁咯，雜果。咁呢啲係炒過嘅芝麻，咁就加啲糖，咁咧就可以又是做我哋另一番風味嗰啲糯米糍。呢個炒香咗之後，就攤翻凍佢。咁呢啲餡料咧就按大家嘅喜好咯。你落咩嘢餡料都可以嘅，甜嘅呢啲就係。我就用咗一啲雜果咯，喺卡士果買嗰啲雜嘅果仁，咁溝啲糖。溝啲糖咁就 OK 㗎啦，炒過佢。咁嘅大家咁嘅咩啦？佢有窩得好多餡喺度㗎啦。將隻手放咗落去啦，將佢撳咗落去。我哋完成咗呢個就係花生芝麻雜果嘅糯米糍。仲有最後呢款咧，呢個就係豆沙。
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4個唔同餡料嘅糯米糍，個皮嘅配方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就係香芒，呢個就係嗰啲雜果仁，白糖、花生芝麻、黑白芝麻，呢個咧就係蓮蓉。呢個就係豆沙啦。如果大家屋企咧自己可以不妨試下。而且加上你中意食咩咧，都可以用呢個皮包任何嘅餡料。呢個就基本完成嘅糯米糍。大家可以不妨喺屋企試下咯。